冇錯，我病咗啦 ，BB 開始出嚟咯，係消失咗啊！女仔收到翻嚟真係開心，因為2星期後已經係28週啦。You are watching Cindy's channel. Hi， 啱啱咧就放咗3日假啦，咁呢3日咧我就去咗澳門1日啊，1日珠海，純 relax 嘅啫。我又未至於去到上 baby moon 去飛，因為依家都未到4個月，其實都尚算早嘅時間。當中其實真係老公陪咗我3日咧，其實我覺得係真係好需要，即係2個人嘅時間啦。因為其實而家孕期好多嘢都好緊張。係冇錯。今日係第15週，冇錯，我病咗啦。事緣呢就係琴晚開始，就係啲傷風感冒啊、打乞嗤、流鼻水、咳啊、痰啊，完全瞓唔到覺，好辛苦。今朝呢，我就即刻去睇醫生啦。以我而家孕期嚟講呢，食咩藥呢我都唔係好想食，所以我希望呢盡量呢就可以自然嘅好返。但係我發現唔得啦，真係好嚴重。所以我覺得呢，身體健康真係好緊要，真係好影響一個人嘅生活。做個 test 啦，即係都係冇事嘅。同咗我個私家醫生講啦，如果有氣促或者係發燒咧，就一定要去急症室啦。而家變咗喉嚨痛，就係咁啦。食埋呢碗麵，依家氣管收縮咗咧，呼吸係有少少困難，再加上我個鼻係塞嘅，個口咧又不斷食嘢嘅。搓飯開難，你識搓飯嘛？都得。而家煮一白羊湯好大嘅，要辦到。喐麵開難少少咯，我哋煲粥食。你用酒嘅啦。啊，好啦，謝謝。哇！奶奶住得近真係誇張，跟住奶奶就攞呢啲嚟啦，乜都有，一紮菜，跟住仲有咩啊？仲有嚿豆腐，又有菜，跟住仲有咩？哇！仲有菜，超多嘢食啊！黐線，得啦！今日咧依家已經係10點啦，我今朝咧已經完成咗呢個母嬰健康院，成個過程差唔多1個半鐘度啦，比我想象中快嘅。佢有個唔同之處咧，見醫生咧佢唔會照超聲波嘅，佢就係會聽心跳嘅啫。如果你要打一啲預防針嘅話，例如係流感針啦同拜咳針咧，都係喺呢個母嬰健康院度打嘅，都係選擇性可以打可以唔打。俾大家睇下今日嘅 outfit 係幾靚嘅，BB 開始出嚟咯。咁咧，今日咧母嬰健康院咧，佢就送咗啲袋嘢係一個禮物啦。個袋係幾靚嘅，入邊啲嘢咧就係一大堆嘅資料同埋嗰啲手冊。你刮嘢做咩？錄影咯。嗨，超級耐冇見啦！依家咧就已經係第18週期啦，咁差唔多係踏入第5個月㗎啦。耶！咁已經開始可以做運動啦，亦都可以食嘢咧，係非常之開胃嘅。大家分享一下咧，我依家穩定期開始咧就食啲咩嘅補充啦、supplement 啦。首先咧就係呢一個全部冇廣告嘅巴蘭士雞精。首先咧佢咧就係提升呢個記憶力同埋消除疲勞嘅一大盒啦，勁重啦我想講。咁拆咗之後咧，咁我就諗住朝早攞翻公司飲啦。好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堆，得啦，全部都係今期我新買嘅 supplement 啦。係啦，因為穩定期咧，我覺得開始要食23種綜合嘅維他命丸或者葉酸啦。葉酸咧係由低溫開始一定要食㗎。一啲咧公立醫院同私家醫院咧都會開俾我嘅，一大罌嘅粉紅色嘅呢一隻咧就係另一隻牌子嘅葉酸啦。咁就係我嘅私家醫生咧，佢要俾我試一試嘅。咁的而且確咧係真係好咗嘅我嘅情況。咁跟住我再有食呢個益生菌，作用大唔大我都係正常有去啦。咁跟住咧就係呢2罌啊，就係我新買嘅。咁咧先講呢一個鈣片啦。開始有啲咁多腰酸背痛同埋有啲刺骨痛嘅，就好正常。咁咧因為大肚咧就會即係流失咗好多嘅鈣啦，因為第一你 BB 會吸收你嘅營養，吸收你嘅鈣啦。第二就係因為前期唔做得運動啦，咁所以啲肌肉咧都會流失咗好多好多。最後一款啊就係呢一個。衛士嘅呢款咧就係醋油嘅 DHA 啦，for 個胎兒嘅腦部發展，所以呢個時候咧吸收更加多嘅營養咧係非常之重要。早晨啊，大家見到咧今日係冇乜點化妝嘅，原因係咧啱啱今朝咧勁早起身去呢個公立醫院咧照下睇下個水囊係咩事啦。早晨啊，大家，依家係8點半嘅時間，係超早，仲早過翻工。早晨啊，兄弟，依家先8點9，我以為好早。呢個醫院超級多人。照完1個鐘搞掂，原來係照結構嘅今日，佢係順便照埋個水囊喺咪度，然後個水囊係冇咗，好開心，好事嚟嘅。20週啦，第5個月啦，咁但係原來今日照完咧個水囊冇咗，係消失咗啊！Thanks God，原來佢因為照水囊，所以照埋結構嘅。我知道咧，好多人咧喺出邊咧係會自己揾私家醫院啦，或者揾啲權威少少嘅醫生去照結構啦。咁我本身咧係都 book 咗自己私家醫生咧去照結構嘅。俾大家睇下而家麥當勞嘅餐，係我今日買嘅咋。而家冇果醬，因為佢係冇餐具，黐線乜都冇。依家去睇演唱會。
Hi 大家，聽日應該係聽日開始踏入22週。其實咧晏晝咧就同我啲 friend 咧出咗去中上環一帶咧食一啲 cafe， 坐下 chill 下傾下偈咁樣。其實我發現香港原來有咁嘅 cafe 噶咯。今日我嘅妝係唔錯，大家 zoom 近啲俾大家睇。啊，同埋啊，今日食飯係第一次感受到呢個胎動啊，真係 feel 到佢喺度喐啦、踢啦，哇！個感覺真係好神奇，好開心咯。起碼有啲嘢係 connect 到啦，同埋佢有啲 reaction，你起碼知。咁同埋呢一排咧，其實都處理緊新屋裝修啊、一啲家私啊等等嘅問題。咁但係咧到現時呢一個 stage 咧，其實都好 smooth，咁所有嘢咧都揀得好快。咁我哋專揀晒啦，牆磚、地磚啦、家私啦、啲尺寸、幅尺寸、啲色、啲造型等等，全部嘢 confirm 好晒㗎啦。之前咧就起晒成間屋，再之後咧就係處理家私㗎啦，咁跟住再入電器啦，咁所以咧希望個進度都快。哇，超 surprise！ 我老公去做 gym 啊，竟然買花送俾我，今日係520啊 ，thank you！520快樂啊各位！話説咧，我老公落咗去做 gym 啦，竟然準備啲 surprise 俾我，女仔收到花嚟真係開心。還好啦，打姐，好 surprise 喎！食咩啊，老闆？依家咧就我婆婆屋企，睇下佢係咪到先。做噶啦。耶！OK 哋，換翻呢條沙灘裙，勁舒服啦出街。咪得唔得？ OK，very good。前2日咧，我係嚴重重感冒，我呢個孕期差唔多第3次。依家咧把聲啲痰咧仲係未清嘅。依家喺呢個沙田行緊呢個家私，我哋睇咩啊？睇燈咯。Add light home。俾大家睇下依家，得得，好大個啦！我想講呢條裙咧，勁舒服喎，係琴日喺櫃桶底攞翻出嚟嘅。咁咧，我喺呢個孕期入邊咧，已經係第3次患上呢個重感冒啊！大家聽到我依家把聲咧都唔係好妥啦，仲有啲痰啦。咁但係比起前2日咧，已經係好好食咗之前醫生開嘅1粒藥收鼻水嘅喪飲檸檬水同埋喪瞓覺。琴日游咗水係超級舒服。呢個係一個小小嘅 update。我哋2星期後照超聲波同埋去呢個母嬰健康院嘅，因為2星期後已經係28週啦。加油！多謝喎。有咩同呢位人士講下？聽慢啲啊。OK，早晨，今日咧依家係超級早嘅時間，係9點半啦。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就係今日要 interview 啲姐啦。咁咧我就揾咗2間 agent，一間咧係好多印傭，另外一間咧就係菲傭。Hello，等等。Hello。好啦，嗱 in 咗第一個啦。咁咧其實第一個咧我係覺得幾滿意嘅，識照 newborn 之餘，佢又識照顧小朋友，識煮餸，煮餸亦都唔差，英文 OK，跟住又識阿拉伯文啦，以前喺中東做過，咁跟住又識聽少少廣東話。之前2個僱主咧都做過超過6-7年，喺新加坡做嘅。咁但係即係2個 concern，第一個 concern 咧就係佢有 tattoo 嘅，要 concern 嘅點就係點解佢可以突然之間去離職，想試香港嘅文化咧？由中東轉去新加坡都係突然之間想試新加坡嘅文化先，突然之間同僱主申請。咁即係我就覺得即係好似佢自己主導去離職，即係都係一個考慮嘅點啦。但係即係佢嘅工作能力啦，佢可以照顧到初生嘅媽媽啦，佢識夜晚餵奶啊，可以分擔少少陪月嘅嘢，佢又識沖涼開奶。凌晨如果冇陪月的話，佢可以分擔到嘅。所以其實工作能力上，我覺得滿意嘅，係 OK 嘅。我而家要加入會議，10幾年喺新加坡做。About your passing experience, let's say, would you mind to tell? So far, I remember, I think I worked with 5 employees. 5個僱主喺新加坡。好啦 in 完第2個啦，係真係有分別嘅。好明顯又好正嘅，佢係問啲 salary 幾錢啊，唔放佢假，佢俾幾多錢佢。我覺得佢係有啲醒嘅，係。咁但係佢又喺工作上係冇乜問題，但佢冇乜好 details 講佢之前煮嘢係點啊，初生嬰兒係點啊。唔知啊，食早餐先好肚餓。好啦，啱啱咧就食完個早餐啦，都唔知早餐定午餐啦。咁咧依家咧就下一輪嘅面試啦，就 in 4個印傭姐姐嘅。我哋嘅要求係 newborn 同埋要識煮餸 ，language 要好少少啦。咁所以咧圍繞住呢幾個問題去問嘅，例如會識煮啲咩餸啊，煲咩湯啊，即係要 up 得出啦。newborn baby 就係每日要做啲咩啦，識唔識餵人奶啊，夜晚凌晨會幫到手做啲咩啊，即係睇下同我哋夾唔夾啦。最主要都係新生嬰兒啊，咁所以好啦，依家就繼續啦。主要咧印尼姐姐要考慮嘅嘢咧就係，因為穆斯林比較多啦，咁咧佢哋係唔食豬肉嘅。啱啱咧就游完水啦，所以大家見到我個頭係濕嘅。依家咧我就準備出門口啦。今朝咧我就 in 咗6個姐姐，其實本身咧係 direct hire 嘅，可以慳咗好多 agent fee 啦，手續冇咁繁複。咁但係咧個姐姐咧佢個 visa 有少少問題，但係無謂再拖啦。所以去到今日我就決定即係認真去開始揀姐姐呢個 process。criteria 咧其實你一揾 agent 咧就即刻掉好多
多呢啲 CV 俾你啊。如果係要照顧新生嬰兒嘅，咁要做啲咩啊 ？BB 喊會點啊？俾啲情景題去。我覺得 interview 都係睇俾你嘅 impression 咯，因為你會 feel 到㗎。我講下菲律賓同埋印尼姐姐有咩分別啦？咁第一咧就係語言嘅分別啦。菲律賓姐姐咧就淨係識英文嘅啫，咁但係印尼姐姐咧有啲咧係識廣東話嘅，我真係淨係識英文啊。第二就係宗教信仰啦，教會啊或者咁印傭姐姐咧就係穆斯林嘅，有個月咧佢係要禁食嘅，要一日祈5次禱啦。咁你就要問個姐姐佢嘅習慣係點？係啦，咁我覺得呢一個都幾大分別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少少嘅分享啦，就係我今日完成咗我請姐姐嘅呢個問題啦。咁亦都裝修嗰度都 OK 啦，跟住就搬過去噶啦。Do you want to know? Well, I've been thinking about you.